歡迎大家嚟到丹尼斯為你講波嘅時間。近期利物浦球迷嘅心態跌到最低點啦。繼上星期英超第12週主場0-3大敗俾榜尾球隊諾定咸森林之後今晚又喺主場晏菲路歐聯小組賽第5場同樣以3球大敗俾荷甲球隊 PSV 燕奴芬。自己兩場都喺晏菲路親身見證球隊輸波，見到 Anfield 嘅球迷嗰個不滿情緒逐漸就浮面，連當地嘅 social media都開始討論緊史諾基本上被炒只係時間上嘅問題啫。未開始分析今次歐聯小組賽第5場嘅賽事短評之前歡迎大家先俾個 like 呢段影片，將影片分享出去同埋訂閱啦。丹尼斯為你講波嘅 YouTube channel 再次多謝你哋嘅支持。其實今晚就唔止利物浦球迷唔開心應該好多喺香港或者英國嘅朋友仔個心裏都非常之不安。自己喺個 social media 個 page 都出咗個 post 祝願喺呢個大埔嘅災難性火災可以盡快撲熄。受影響嘅居民可以盡快翻到自己嘅居所啦。亦都希望死傷者嘅數目更新就盡快停止。未開始分析之前我自己都靜默片刻。希望大家都同我一樣默哀幾秒鐘。講翻呢場波歐聯小組賽第5場利物浦主場1-4大敗俾荷甲球隊 PSV。講真自己個心情就冇啱啱進行嘅英超0-3大敗俾諾定咸森林咁差噶。唔知係咪已經球隊輸波輸到球迷嘅心態都已經習慣咗啦。正所謂冇期望就冇失望。不過又睇翻全場嘅比賽其實利物浦喺上半場嘅表現絕對係對得住買飛入場支持嘅球迷。雖然我哋開波早段好快就已經失去咗一個嘅12碼，咁就俾對方先領先1-0。但係其實我哋好快已經憑住蘇布斯禮嘅補射入網追成1-1平手。之後我哋喺上半場其餘時間其實都撳住 PSV 嚟攻嘅，咁就先後有雲迪克嘅角球頂中楣亦都有前鋒艾基迪基不斷喺個禁區作出施射。上半場未能夠取得反勝2-1嘅入球係有啲唔抵噶。自己喺個半場同其他嘅 social media 嘅利物浦朋友喺度傾波經嘅時候都話其實上半場表現一啲都唔差，應該下半場可以嚟一個嘅反撲。但係反撲唔成仲不斷俾 PSV 喺我哋嘅後防製造咗好多威脅，再加上我哋自己後防不斷喺度派交犯錯，結果不但只未能取得反勝2-1嘅入球，仲俾對方 PSV 下半場連入3球結果我哋主場再次大敗一場。睇翻今場歐聯小組賽第5場，我哋利物浦嘅正選陣容同上星期英超大敗俾森林一戰作出咗2個嘅變動，其中一個就係啱啱喺上一場先至傷愈復出嘅艾利臣原來就病咗所以就被逼要由馬馬達舒維尼代替。而另一個嘅改動大家都預期之中嘅啦，就係前鋒艾基迪基代替咗伊薩擔任呢個9號中鋒位置。大家都知啦，嚟緊呢一個月直到聖誕節之前好多有歐戰比賽嘅球隊都要一周雙賽。琴日嘅歐聯比賽你見到啦，紐卡素啦、曼城啦同埋車路士喺個正選陣容都作出咗一啲輪換。相信唔係艾利臣因為病被逼缺陣我諗史諾淨係會作出艾基迪基呢一個嘅調動啫。上半場見到正選11人喺個前場逼搶做得非常之徹底自己都有啲擔心下半場會唔會出現一啲體力不繼。用結果論嚟睇而家我哋下半場俾對方連入3球，而我哋下半場淨係作出咗2個嘅後備球員調動。而史諾喺賽前嘅記者會訪問就話因為一周雙賽喺個 extra train 關嘅訓練時間就出現不足，但係明明我哋後備有高美斯啦，有 Endo 遠藤航啦，亦都有羅伯遜喺度。今場歐聯係咪要派出一啲經驗比較豐富嘅球員因為對手其實只不過係荷甲嘅 PSV 啫，實力絕對唔強既然我哋之前喺聯賽杯第4圈對住水晶宮都試過派副選，今場點解唔因為周中快車而出現一啲嘅後備可以落場嘅機會呢？之前出副選我哋都大敗3球俾對手，如果呢場大敗但係出咗副選嘅話，係咪可以俾正選強一啲嘅輪換休息嘅機會呢？派出體力十足、狀態較佳嘅球
員去因應對手而出戰，係唔係一個教練團隊嘅責任呢？雖然呢球隊失波呢唔係淨係一個後防嘅問題，係全隊嘅責任，但係我哋今場輸俾 PSV 嗰失嘅4球波呢，其實都係好關乎我哋自己嘅防線出錯。第一個呢，竟然係發生喺我哋嘅隊長雲迪克嘅身上。經驗咁豐富嘅隊長呢，竟然會喺防守對方嘅角球舉高隻手，咁俾球證呢就吹罰呢個極刑。有球迷反駁係咪因為雲迪克遭到對方嘅 PSV 球員一個侵犯，所以舉高隻手呢？但係大家睇波經驗咁豐富都知道一啲輕微嘅身體碰撞球證唔吹嘅，你都唔會專登遞高隻手去掂個波噶嘛。咁簡單嘅道理，隊長雲迪克竟然唔知道，自己就覺得係一個開賽早段精神唔集中嘅表現，連後防老大哥、防線嘅指揮官隊長雲迪克都犯上咁不必要嘅錯誤，其餘嘅3位後防隊友又點會可以集中到精神呢？結果去到下半場早段本來上半場都表現得好落力，表現力都有少少反彈嘅卻基士呢，就喺個防守嘅時候包咗對方越位，俾對方攝咗入去12碼點呢，輕鬆右腳射破咗馬馬達舒維尼下半場早段呢，就再度落後1-2。呢球嘅犯錯呢，大家咪有啲面線呢，因為以前羅伯臣經常都係包咗呢啲咁嘅越位俾對方有機會射入，但係下半場我哋失到嘅第3球呢，哥拿迪就責無旁貸啦。首先佢喺自己嘅後防右路控球失誤久俾 PSV 嘅前鋒有機可乘推入去禁區。雖然對方嘅右腳施射中柱彈出，但係有另一個嘅前鋒左腳施射遠處補射入網令到我哋落後到1-3。但係當時晏菲路嘅球迷落後到1-3呢，都冇好似上次輸俾森林3球咁呢，即刻封演呢個嘅離場潮。因為當時呢，距離完場加埋補時呢，仲有差唔多20分鐘，追2球呢，其實都仲有啲機會㗎。但係當去到下半場補時俾對方再次喺個12碼點無人看管補射入網，輸到1-4嘅時候呢，自己身處嘅 Mingsen Upper 嘅球迷就好似呢聽到學校鐘聲咁即刻呢就抌低書包就快速就離場啦。利物浦最近嘅3場比賽，英超輸俾曼城3-0，英超主場輸俾諾定咸森林3-0，主場歐聯輸咗俾 PSV 1-4， 3場比賽總共失咗10球。大家都知道我哋嘅後防就不斷犯錯，俾對方喺我哋嘅禁區裏面予取予攜。其中一個最被批評得最體無完膚就係盛傳喺夏季會免費轉會去皇家馬德里嘅哥納迪身上。哥納迪已喺上場對住諾定咸森林下半場早段都忽然間被調走由呢個加雲布治褪後落去打中堅。見到佢嘅狀態咁低迷，亦都個精神唔集中，點解史諾繼續連續3場俾佢打呢個正選中堅呢？明明我哋嘅後備席有高美斯啦，仲有可以客串中堅嘅遠藤樂，兩個呢你都唔擺佢今日呢做正選。有球迷就話高美斯之前已經打止痛針噶啦，但係既然史諾擺得落去後備席，即係話佢可以後命上陣啦。之前我哋都試過擺加雲布治褪後落去打中堅，結果我哋嘅防守中場就更加出現一個大漏洞。至於 Endo 遠藤航大家都知史諾咧根本就唔中意用佢，咁不如就唔好擺遠藤航喺後備名單，史諾不如擺一啲自己會用嘅年青球員啦，咁有機會嘅時候咧，俾嗰啲年青球員咧上陣吸取經驗好過啦。咁上一次咧對住森林就蘇布斯利客串右閘嘅，咁區迪斯宗斯咧就喺中場，但係今場咧就將兩個位置調換啦。其實上半場嘅效果咧一啲都唔差噶，宗斯呢有氣有力憑佢嘅身材呢喺個右閘位置，再加上佢係之前中場出身，佢用波能力比較高所以呢喺後場嘅 build up play 都算做得唔錯。但係下半場呢唔知係咪體力下降再加上個精神唔集中宗斯喺個下半場右閘嘅表現呢，直都係一個災難性。其中喺第3個失波，岡納迪嘅失誤當然責無旁貸但係大家仔細睇翻個慢鏡區迪斯宗斯喺岡納
迪控球失誤之後呢，竟然喺自己嘅右後防位置睇波啊，一啲回防嘅意識啊，補位都冇啊！如果佢勤力啲翻去禁區做一個協防嘅話呢，就算對方射中柱啊，佢宗師啊都可以食住對方嘅身位，唔會咁輕易俾對方補射入網成3-1。之前喺聯賽杯第4圈啊，藍斯個表現呢非常之唔錯噶，唔知點解呢？今場波史諾又冇將藍斯擺後備名單。頭先講啊，自己呢今場輸波嘅心情啊，冇上次輸俾森林咁差。其中一個原因呢，就係其實我哋上半場嘅表現呢一啲都唔失禮。其中有2位球員啊喺個上半場嘅表現呢，簡直係光芒四射啊！其中大家唔明啊，點解上場波國際賽期間呢，艾基迪基已經幫法國隊取得入球噶啦，唔知點解上場就擺咗後備，但係後備出場呢，其實個活力非常之十足，證明艾基迪基個比賽狀態一定係比伊薩為佳啊！結果呢，艾基迪基就眾望所歸啦，今日就重新擔任翻正選啊！上半場啊，總共有成4次嘅起腳射門，其中啊有2次嘅起腳射門都非常之近磅啊，可惜俾對方嘅 PSV 門將咧一救出，咁啊仲諗住咧艾基迪基可以喺下半場啊，當我哋仲打成1-1嘅平手之下咧，可以下半場啊繼續守護啦，幫我哋取得反勝入球。點知就喺下半場早段啦，因為一次同對方碰撞之後咧肌肉拉傷，就被逼啊就由伊薩咧喺60分鐘就入替。大家上場對森林嘅時候都見到伊薩咧狀態咧就一直都唔夠十足啊，亦都同隊友嘅默契有欠奉。結果咧伊薩咧後備入替咗大概30分鐘咧，只係完場前起過2腳射門啫，其中一次就俾對方門將救到。暫時仲未有 update 嘅資料咧，艾基迪基個受傷啊有幾嚴重。另一個上半場表現非常突出啊，就係回歸翻去中場中嘅匈牙利隊長啊蘇布斯利啦。之前都講過啦，將蘇布斯利墮後打客串右閘咧，完全係埋沒咗啊蘇布斯利嗰個全能性嘅打法。今場咧推返上去中場中啊，無論喺個前場嘅逼搶啦、中場嘅組織啦，同埋後場嘅攔截啦，蘇布斯利啊全部都做足100分。結果咧蘇布斯利就喺上半場16分鐘啊獲得回報啊，咁啊藉住對方嘅門將撲出阿加普嘅推大位右腳施射擋出不遠啦，輕鬆就喺12碼點左腳補射入網，幫我哋先追成1-1平手。而呢個入波啊，亦都係利物浦歐洲杯賽裏面嘅第500個入球。不過無論蘇布斯利啊嗰個體力啊幾咁強勁啊，踢法幾咁瀟灑，同埋嗰個實際作用咧幾咁大之外啊，一隊波唔係淨係靠一個人去踢噶嘛，係要靠全隊11人整體表現啊。無論係前鋒沙拿、加普啊嗰個走位唔夠啦，亦都冇一個嘅意識去到接應蘇布斯利嘅傳送轉化成入球。而中場麥卡利薩咧今個一直個狀態都未回復啊，就直接咧就大大增加咗蘇布斯利喺中場嘅負擔。而後防線咧不斷呢個派交啦、走位嘅失誤啦，嗰個蘇布斯利亦都要花費額外嘅體力啊，去到做協助防守。結果今場下半場咧，見到蘇布斯利都有啲體力下降啦，嗰個出率咧亦都冇上半場咁強。咁啊，今日咧利物浦喺主場1-4大敗俾 PSV 奴芬啊，咁啊最忠實球迷集中地對 Klopp 咧都好快啊，已經球迷都翻屋企啦，見到完場啊一片嘅空位。就算自己身處嘅 Main Stand Upper 好多球迷都已經提早離場啦，咁我趁住仲有啲球迷喺我側邊咧，我都乘機訪問一下佢哋嘅感受。佢哋咧都好直接講啊，而家球隊正陷於低潮咧，基本上咧都唔知點樣可以方法咧去走出呢個困境，亦睇唔到而家帶領球隊嘅教練有任何反勝嘅方法。而外國嘅 social media 咧，亦都開始紛紛發表言論啦。就算史諾舊年咁開心高興幫我哋攞到第2次嘅英超冠軍，但係最近12場我哋輸咗9場亦都喺最近嘅2場比賽俾對方攻入咗7球。而家我哋嘅陣容球員嘅質素之高咧，其實就唔應該攞到啲咁嘅成績。有啲比較更加直接嘅 social media 嘅寫法咧，用到呢個 disgraceful
實係非常之恥辱性嘅大敗，因為唔係淨係一場啊，連續2場都係輸俾一啲實力唔高嘅球隊，更加要喺主場嘅晏菲路球迷咧迎接呢啲嘅大敗，而自己喺晏菲路嘅廁所入邊啊，都聽到 local 嘅球迷咧高喊呢個高普之歌。不過以我哋2位嘅體育部總監啊 Richard Hughes 同埋 Michael Edwards 啊同高普嘅不和咧，相信高普翻嚟執教利物浦係冇乜可能噶啦。不過喺呢個時候更換領隊咧，相信只係時間性嘅問題，因為已經完全睇唔出咧而家史諾啊仲有啲咩方法去到鼓舞翻球員嘅士氣，就好似其他嘅英超中下游球隊一樣啊，更換領隊先至係球隊唯一嘅走出呢個困境嘅出路。之前自己都喺 social media 出過個 post 咁就史諾只係一個成功嘅守業者啫。上屆幫利物浦攞到第2次英超冠軍史諾只不過用翻高普留落嚟嘅班底。攞到冠軍之後就想證明自己有真正嘅實力就好似一啲大企業嘅第2代甚至第3代咁急功近利去買一批新嘅球員去掃走自己原本建立基業嘅功臣。過分創新、過分冒險只會帶嚟一啲嘅失敗嘅結果。咁睇下嚟緊幾日利物浦嘅管理層會唔會作出一個明智嘅決定否則利物浦球迷應該都見唔到球隊再有勝利嘅時刻啦。好啦，咁分析完啦，歐聯小組賽第5場利物浦1-4大敗俾荷甲 PSV 嘅賽事短評。歡迎大家俾個 CLSS 留言、讚好、分享、訂閱丹尼斯為你講波嘅 YouTube channel 仲要撳埋隔離嘅鐘仔，咁有任何嘅直播旁述影片賽事短評、賽事分析大家都可以第一時間收到再次多謝你哋嘅支持，當然亦都歡迎大家喺今次影片嘅留言區發表你哋對今場賽事嘅意見，同埋可以喺丹尼斯為你講波嘅 Facebook 專頁俾讚好同埋 follow 啦，亦都歡迎大家喺丹尼斯為你講波嘅 Flash 繼續留言同埋讚好再次多謝你哋嘅支持，下次影片再見，拜拜。